係咯，今日又出片咯噃，即係我都隔咗好耐冇出片，咁最近先至又唔知點解啊，的起心情又整咗兩段嘅片。上一段就講關於應唔應該喺淘寶嗰度買樂器啦，今堂咧就講同呈分試會有啲關係啦，就係點解依家都唔係依家，一向以嚟小學音樂科要學生吹牧童笛嘅咧？點解牧童笛好似變咗係香港學校音樂教育一個咁重要嘅一樣嘢？即係嗱，當然有好多學生甚至乎家長佢未必會理解到咧，點解一定要逼我學一樣樂器咧？唱下歌咪好咯，或者即係做啲音樂嘅活動咪好咯？點解要咁多樣樂器唔揀又揀牧童笛咧？嗱，其實我就冇乜意見嘅，即係喺學校嘅即係學習音樂嘅環境學牧童笛嘅話，我甚至乎都係偏向，其實都係贊成嘅。講真，如果你想啲小朋友即係大家一齊，即係一個學校嘅環境，集體咁樣共同學一樣樂器，咁除咗牧童笛之外，有啲乜嘢係可以咁方便、咁輕便、咁容易上手嘅咧？咁如果唔係牧童笛嘅話，我就諗唔到其他啦。因為如果你覺得牧童笛係難嘅話咧，其他你諗得出好多樂器，可能係會更加難嘅喎。但先唔講嗰啲咩管弦樂器先啦，即係嗰啲咩小提琴啊、長笛啊嗰類樂器。你就算嗱，譬如話好似吉他咁樣，吉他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嘅。尤其是如果你一個正式嘅吉他，唔係話嗰種小型嗰啲夏威夷吉他，係正式一個吉他咧，對於小學生嚟講係有啲難嘅。因為手指都會撳到痛啦，個手指又唔知有冇咁長啦。咁所以其實我都真係見過有啲小學係教學生彈嗰啲夏威夷吉他嘅，比較細個輕便一啲，一嚟又平啦，二嚟細個一啲咧，佢撳手指冇撳得咁辛苦啦。我亦都見過有學校係教拇指琴啊，即係用拇指，即係用手指公嚟到彈嘅琴。因為咧喺早幾年，因為Covid 嘅關係咧，可能就唔想學生喺學校環境裏邊玩啲吹嘅樂器，咁於是佢就轉咗用拇指琴。咁除咗之外，有冇另外一啲比較平又容易入門嘅樂器咧？口琴咯，你可以話口琴都係嘅，但係我又未見過有學校係用口琴嚟到取代牧童笛成為要學嘅樂器。喺課外活動裏邊或者會有口琴班，但係正規嘅音樂課咧，我又未見過話有口琴。但其實口琴又唔算話好難吹嘅，個價錢都好平嘅。其實佢係最有潛質去取代牧童笛咯。咁其他仲有啲咩？你都諗唔起咯。如果比較平又容易學嘅話，其實都係牧童笛嘅啫。咁嗱，當然啦，好似我呢啲，我自己本身以前係學開中國笛子啊，同埋長笛嘅老師。咁當然我哋做得音樂老師，梗係對呢方面係有啲天分啦。我哋細個學呢啲樂器嗰陣時候咧，感覺唔到有啲咩困難或者抗拒。咁你當然你可以話係即係有一定嘅天分。咁所以我未必可以咁理解到。咁未必可以咁設身處地咁理解到點解依家啲學生覺得話牧童笛好似咁難吹啊？有陣時我都理解唔到佢哋點解啲低音成日走音。我明明叫佢細力吹就得㗎啦，細力啫。你叫你大力你就話難啫，叫你細力點解都係會做唔到啊？硬係都要一嘢好大力咁吹出嚟搞到走音咧，係咪？你一樣嘢輕嘅細力嘅，你差唔多係人都捧得起，叫你舉啲重嘢你就話難啫。但係依家叫你細力喎，咁點解都好似控制唔到咁樣嘅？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都未必理解到嘅就係，其實牧童笛嗰啲窿咧係好細嘅啫嘛。你用手指去撳佢嗰陣時，去遮住佢嗰陣時候，其實都好容易可以遮到個窿，令到佢唔漏氣嘅。因為我以前中學嗰陣時候開始學中國笛子咧，嗱，中國笛子嗰啲橫笛咧，嗰個指孔係比較大，係比牧童笛係大好多嘅。咁我哋學習嗰陣時候都要適應個手指係要遮到個窿，咁你先至可以唔走音、唔漏氣咁樣吹到正確嘅音出嚟㗎嘛。牧童笛嗰啲窿係細過中國笛子好多，照計撳落去就你要遮到個窿唔漏氣係唔難嘅事。
我教嘅時候成日都叫嗰啲學生就係你試下用下你個手指頭嘅觸覺，感覺下嗰支笛嗰啲窿嘅凹位。咁其實你細心一啲、認真一啲去 feel 下你個手指頭嘅感覺 ，feel 下嗰個窿嘅凹位。其實你摸唔摸到個窿，遮唔遮到個窿，其實係容易感覺到噶嘛。咁所以呢方面，你可以話我哋因為自細就學開呢啲樂器，或者對音樂係有啲天分，所以我哋係未必可以咁切身處地咁理解到點解依家啲學生話牧童笛啲手指好難撳。啲低音點解成日走音咁樣？我唔明白點解細力係咁難做到。你個手指頭咁大遮住啲咁細嘅窿，又咁難做到。你稍微有啲觸覺都應該可以好容易遮到啦，係咪？另外就係個手，另外通常啲學生咧出問題係個手型嘅問題。個手型嗱，我成日講咧就係話，依家亦都可以當一個 tips 咁話俾你聽。其實你最舒服、最自然嘅手型就係最正確嘅。你咁多隻手指揸落支牧童笛嗰度，你個手型咧其實係應該好似一個揸漢堡包咁樣嘅手型，即係個手指係微微彎曲、放鬆、微微彎曲，其實就係揸得好舒服嘅，即係好似你揸一個漢堡包咁樣嘅手型。但係啲學生就係好多古靈精怪嘅手型都會出現，佢哋嘅手會好大力、好緊張啦，令到啲關節起晒角咁樣啦。嗱，如果你撳落去嗰陣時候，你發現個手指嘅關節起晒角嘅硬晒咧，咁呢個唔使睇，你一定就知道唔啱。其實你可以好舒服個手指嘅關節微微彎曲，輕輕擺落去就已經可以準確到撳到嗰啲窿唔會漏氣。咁成個手係要放鬆咯，鬆弛咯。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你擺隻手落支笛嗰度咧，不論你撳窿又好，唔撳窿又好啦，你最舒服嘅狀態，最唔諗佢個狀態，就係一個係咯個手指微微彎曲嘅手型。其實你唔需要諗佢就自然應該會做到。但係唔明點解亦都好有好多學生就係佢將唔使撳窿嘅手指咧，就屈咗落支笛下邊嗰度，或者縮埋一嚿咁樣。咁其實呢啲姿勢係好辛苦噶嘛，係嘛？你真係要好特登咁樣去做，去屈住個手指，你先至可以攝到嗰啲手指落支笛嘅下邊噶嘛。咁即係咯，你其實最唔需要諗、唔需要用腦、最放鬆嘅姿勢，就已經係可以令到個手指係靠近支笛嘅上方，係嘛？即係冇理由話無端端個手指會屈咗落下邊咁樣，變咗好似一個成為咗你自己最自然嘅姿勢，冇理由會係咁樣。咁但係無論如何點樣都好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咧，其實都已經俾咗好多 tips 嘅，俾咗提示，就係你揸牧童笛，你個持笛嘅姿勢點為之正確？就係其實你最放鬆、最自然嘅手型係最啱嘅，同埋。你如果你發覺個手指成日都遮唔到啲窿，成日都漏氣嘅話咧，千祈唔好就係揸揸下，然後耷低頭望翻自己支笛，望翻個手指，然後睇落去，咦，好似冇事喎，好似遮得晒啲窿，跟住又擺個落個口嗰度，咁樣做法係唔準確嘅。你拎開咗支笛，耷低頭咁樣望，同你再擺翻落去個口嗰度，其實你個手就已經喐咗㗎啦，係嘛？即係你就算你自己望翻自己啲耷低個頭睇，好似撳得晒啲窿，咁但係你擺翻落個口度，你個手又會喐咗，有可能會漏氣嘅。頭先我講個方法就係你多啲用個手指頭嘅觸覺去感覺下，唔好靠耷低個頭睇，唔好咁樣睇翻自己。就算你想睇翻自己，你最好對住塊鏡望翻自己。你擺落個口嗰度揸住支笛，你直接望翻嗰個鏡，睇下個手指有冇遮得晒啲窿。就唔好耷低個頭睇。當然最好嘅方法就係用個手指頭嘅觸覺，你敏感啲、細心啲去感覺下隻手係咪遮住咗個窿，因為嗰啲窿係凹噶嘛，佢凹落去，你手指嘅觸覺摸落去係感覺到噶嘛。其實我哋呢啲吹慣咗樂器嘅人咧，你揸住件樂器揸得耐、練習得耐嘅話咧，我哋成日講笑咁講，你求其攞支竹俾我隻手一擺落去。然後嗰啲手指位喺嗰度轉個窿，其實就已經可以做到支笛。即係我哋個手指係慣咗個指距，即係窿同窿之間嘅距離係點樣。就算我求其揸住支竹，我唔係樂器都好，你一擺落去個手指嘅位置就已經係一件樂器嗰啲窿嘅位。所以個手指
即係點樣可以遮得晒呢種，其實都係習慣啫嘛。你練得多，你揸件樂器揸得多嘅話，你自然習慣咗嗰個手指嘅位置。好，今日講住咁多。